各位好，eKelly 外貿電商研究院首席資訊官為你帶嚟今日深度解讀。貨代提單同船公司提單有乜嘢區別？船公司提單又稱主單、海單，簡稱 M 單，佢係由船公司簽發嘅提單，作為船方收到託運人貨物嗰陣簽發嘅貨物收據，同時亦都係承運人與託運人之間運輸契約嘅證明。喺法律上具有物權憑證嘅效力。貨代提單又稱分提單，簡稱 H 單，佢係由具備簽單資質嘅貨代公司簽發嘅提單，但貨代提單嘅簽發需要滿足條件，例如目的港需要有合作代理機構先至可以操作。兩者嘅區別主要體現喺以下呢啲方面：第一，抬頭與簽署。船公司提單需要由承運人、船長或者其具名代理人簽署出據，抬頭必須要顯示船公司嘅名稱。但係貨代提單只需要以貨代公司嘅名義簽署出據就得啦，唔需要關聯船公司嘅信息。第二點，託運人與收貨人欄目填寫。貨代提單嘅話，託運人填寫實際出口商，即係直接貨主；收貨人按信用證或者係合同約定填寫。而船公司提單呢，如果係簽發俾實際嘅出口商，咁託運人就填出口商，收貨人就按託運單嘅內容填寫。如果係簽發俾貨代，咁託運人可以填貨代或者係第三方，收貨人需要填目的港貨代代理或者係清關行。第三，目的港嘅換單手續，如果係船公司嘅提單，直接去到目的港船代處換取提貨單就得啦，手續簡單快捷，費用固定而且比較低。但如果係貨代提單，就需要先去到目的港嘅貨代處度換取船公司提單，再憑呢張提單去換取提貨單，流程複雜而且費用比較高。仲有其他事項需要注意㗎。兩種提單都具有法律效力，通常都係一式三份，每份嘅效力相同。另外，目的港憑其中嘅一份提貨之後，其餘嘅就會自動失效。如果提單遺失咗，就需要提供銀行擔保函並且登報聲明。如果冇銀行擔保，發貨人就需要向船公司繳納貨值2到3倍嘅押金，期限係1到2年，並提交裝箱單、發票、情況說明等文件。訂閱 eKelly 外貿電商研究院，每日一個外貿小知識。鍾意我哋嘅話，點個 like 啦！